Hello，歡迎各位嚟到發揮小宇宙，我係潘小文，隔離呢位係。Hello，我係茅山路發揮師傅，你哋好。嗱，師傅上一集咧你就提到咧，喺地盤咧就要有呢個祭殺嘅拜神儀式嘅。咁點解地盤要做呢個祭殺儀式咧？其實咧，地盤咧好多地方係荒山野嶺，你又唔知道嗰個地方係咪以前係亂葬崗，有人死過埋過喺地下啊，各樣啊好多嘢啊，或者係打個仗啊嗰啲嘢嘅，所以我哋咧點解做個祭殺咧，係請五方土工落嚟咧，開工啦，譬如係平安啦，保護嗰啲工人啊。咁同我哋喺屋企拜四角係咪同樣道理咧？差唔多啦。但係屋企就會係小型啲啦，因為空曠地方咧，屋企唔會有死人啊嘛，地下啊嘛，係咪？你係上咗樓噶嘛，係咪先？依家係地啊嘛，地係落地，有屍體喺地下都唔知啊嘛，有啲邪喺度都唔知啊嘛，譬如好多嘢啊，山神啊，係啊，譬如有好多嘢藏咗落去你唔知，我哋要祭殺，將呢笪地方咧就係淨化咗佢，嚇。我哋茅山咧用法科嘅，一定係用符法嚟祭啦，用符章啦，又要請五方土地公啦嚟喺度你梗係要派片拜神，買嘢俾佢食啊，安排晒啦。我上次就聽見你話有一次喺澳門，咁阿林先生林建樂先生就有個地盤，就有個奠基儀式啦。咁你就聯同阿白龍王師傅啦。咁就喺嗰度咧就做咗個祭殺，咁當時咧就係用咗24隻金豬去做祭殺嘅。點解要用24隻金豬咧？有咩意義咧？啱啱咧嗰個地方咧就係2005年星麗門啊，嗰個地盤叫。嗰個地方咧就除咗威尼斯咧，第二大係佢嗰笪地方嚟㗎。咁嗰度咧就係愛嚟做嗰個祭殺咧，係請到我哋師傅白龍王嚟啦。咁你知白龍王咧一定要佢俾嗰啲十方好兄弟啊、十方眾生啊食得飽啲，就即係派得好啊，咁就可以。所以佢24隻豬啦，咁啊係咪？咁啊等佢哋去分啦，咁樣。你知師傅㗎啦，佢唔會講得咁詳細㗎嘛，我哋只有做㗎嘛嗰時，係咪先？師傅係我哋嘅尊敬嘅。唔止派豬咁樣，師傅循例都會問佢攞沓咁厚嘅100蚊簽，我記得。呢樣係師傅對嗰啲大家啊嗰啲工人啊啲福利啦，同埋咧佢嗰啲十方兄弟都有福利喎。好多箱啊、蘋果啊、橙啊嗰啲嘢一定唔會少嘅。佢話：喂。禮多人不怪，鬼不怪，總之你派多啲，佢攞到嘅，咁啊你嘅開鏡啊，或者係開地啊、起樓啊，係咪好自然咧？所以呢啲一定係陽間嘅，即係我哋嘅凡間咧，就個個都要，你都要派多啲啊，你都會多謝，下邊都要嘅。嗱，咁你頭先講到咧，地盤啊。開工之前要做呢個祭殺，其實個意義係喺嗱，除咗係要淨咗嗰個地方之外咧，即係仲有冇一啲深層嘅意義咧？其實淨咗地方就係代表咗我依家派咗片，你收咗我保護費，咁我起樓啊，啲人嘅工人啊唔會有咁容易有意外啊，同埋咧就唔會嗰啲嘢咧就話一陣間入去冧啊啲成日嗰啲意外出嚟啦，咁啊冇損傷啊，呢啲就我哋係賄賂嘅，即係做咗個祭殺。如果有祭殺你唔去打交道咁成咧，你知咧殺又有，靈又有，會搞到你咧啲人又唔舒服啊，係冇錯啦。嗰度譬如準時交吉俾人嘅都唔得㗎啦，就係呢啲咁嘅，我哋就係祭殺嘅意思咧，就係等佢順利，開工大吉4個字。不過咧，因為我有時出去做採訪咧，我都會見到有啲即係呢啲咁嘅儀式上高咧，我唔係請師傅嚟嘅，佢係請啲即係斬燒肉嗰個去做。
咁點解嗱？其實係咪斬書肉嗰個就係你哋呢啲咁即係你哋嘅師傅嗰類咧？嗱，其實咧好簡單。以前咧我哋做嘅咧所有佢有啲人都俾面啦，就話開鏡啲天王啊，成嗰啲嚟人哋俾面我啫。咁佢出去要好多嘢㗎，你知啦，師傅。我跟開師傅嘅。我講緊地盤喎，地盤嘅嘢喎。跟開師傅嘅，我哋開鏡好，地盤好，依家都係㗎啦。時代唔同咗。嗰個燒肉佬咧，全部咧即係講喺都係揾佢嘅。就譬如係娛樂界啊，你都知我講邊個㗎啦。咁咧佢咧見我擺開啦，佢一條龍。嗰架 van 仔咧又有香爐又有香，總之求其。即係佢抄襲咗你嘅嘢，佢就一條龍咁做埋。佢可以話唔係抄襲我嘅，佢又認為喂我都做得到嘅，佢又訂埋燒豬，不如一條龍做啦咁樣。你話有冇效咧？見仁見智啦。係，都即刻會有嘢睇到嘅當然啦。因為我都知道喺過去嘅時間啦，即係有啲開鏡儀式啦，即係嗰啲人咧又唔係揾啲，即係唔係揾你啲師傅嚟去主持大局嘅，咁真係揾個燒肉佬咧去一條龍服務，咁結果咧又真係即係好不幸啦。好嘅就冇事。嗱，因為點解咧？燒肉嗰個師傅咧，佢係淨係識斬豬，佢唔係拜神，佢唔可以喝令啲兵馬去做。我哋去做咧，請太神，請五方土地，所有嘅係五方土地分配嘅，有晒命令，有晒柯打，有晒奏章，全部係上達天庭，下達地府，全部做足晒。你一個燒肉師傅點可能做到我呢樣嘢啊？就係咁簡單。點解我哋冇得同佢比咧？因為佢係斬燒豬嘅師傅。我哋斬燒豬佢就係師傅。我哋係拜神。茅山法科咧，你哋就係師傅啦。當然啦。做法唔同，係咪？所以我唔敢評論人哋，或者佢得咧，或者佢係一個隱世嘅高人法科師傅咧，但係見仁見智咯。嗱，咁見仁見智啦。咁所以有時呢啲地盤拜神啊、開鏡儀式咧，真係唔好偷雞啊！尤其是我補充一句，好多開鏡拜神都係荒山野嶺。荒山野嶺唔係淨係靈體嘅，有煙有味有精靈有成有好有妖有魔。我知啊，不過呢啲咁精彩嘅，我哋留翻下次再講。今日講住咁多先。